恢复之后，我们看到驾驶237号赛车的陈浩霆已经是展开了对于前方桑托索的攻击。陈浩霆突然是闪到了内线，孙巨然再次完成了反超。陈浩霆以第2位呈现。知道自己做到，所以我今日可以攞到第3同第2名。In this lap, safety car should be in this lap. 同自己講唔好理前面。小心小心。车迷朋友们，早上好！欢迎大家來到我們2025賽季中國汽車場地職業聯賽全年的第1站上海站的比賽現場。喺今年4月咧，我哋係有5架車參加 TCR Asia 嘅比賽嘅，咁係有分別有4架 FL5、1架 FK7 啦，咁啊分別有 Ian Chan 啦、William Zhang 啦、Terence 姐啦、Michael Choi 啦，仲有 Tommy Khoo。咁喺呢場比賽裏邊，我哋之前咧嗰幾日我哋做咗好多準備，帶好多避震機嘅彈弓一啲底膽嘅配件啦，去做一啲調教試車set up 啦。咁好開心啦！之前嗰個禮拜有阿 Martin 啦，Martin 姐幫我哋手啦。I win 3 times in China Touring Car Championship. I think back in the day, the China Touring Car Championship is a very hard championship to win because most of the Chinese pro drivers are in this championship and you have lots of works team to compete together. 仲有廠方派人過嚟配合我哋嘅設定啦。So my job is to optimize the performance of the car, make sure that all the teams around the world that are racing with the Honda, I come to help them to make sure they maximize the performance of the car. 咁發覺架車上出咗好多問題啦，咁譬如避震機有 jumping 嘅問題啦。咁我唔知其他品牌車有冇，我哋就喺 T 度比較嚴重啦。咁就好開心，就喺呢場比賽知道咗啦。咁喺下一場比賽可以盡快升級到啦，解決呢個問題啦，要 upgrade 個避震。另外就係我哋仲有我同阿 Freddy 都有一齊幫手試車啦，揾唔同嘅 setting 啦，就參加 TCR China。有啊 ，T2、T3撞到去。早晨。玩咗。今日最後一日試車啦 ，Sunday morning。我哋盡量去做個好時間，揾個好 setting。你好啊，我叫李富坤 Frederick Lee， 今年22歲。我2014年開始玩卡仔嘅，就同阿 Daryl Young 入咗佢一個青少年嗰啲培訓班啦。咁今次咧嚟到上海就係我第一次揸大車啦 TCR。Ian 係一個都好搞笑啦，同埋佢好肯學。咁係 very bright， 好有 potential 嘅 driver。我哋要做咩㗎？冇嘢做啊。OK。你今日過得點啊？即係今日嘅行程。好緊張，好期待嚟呢個賽道啦，因為上海咧中國為一個 F1 級別嘅賽道咁啊。其實我2015年都有嚟過玩嘅，咁但係嗰次之後就冇再嚟過，所以係咯，非常期待嘅。喺一次嘅車手入邊咧，你同邊個係最 friend 嘅？最 friend 啊，應該就係阿 Parkson 啦。OK， 係因為我哋係2年前玩小型賽車識嘅，朋友圈之中最快嗰個。咁大家好，我係 Parkson， 咁我就17歲啦。我覺得佢就係一個好上進嘅車手，我哋大家都有一齊玩模擬器嘅，好上進，佢每一次比每一次都進步得好快，同埋佢會好認真去研究賽車嘅 limit 喺邊度。跟住就阿 William 都係一個好快嘅車手，咁佢印象佢玩咗賽車好耐啦，咁之前又玩過 Formula 嗰啲 BMW Formula， 咁就亦都係一個好有競爭性嘅車手。我叫張宏志，今年2025年我會代表 TRC 隊參加 TCR China Challenge， 希望可以好過上一年啦，甚至乎更加好嘅成績。Tommy Khoo 我亦都係2023年嗰陣認識佢嘅。Hello， 大家好，我叫 Tommy Khoo 古少林。
我都係同佢第一次鬥車係應該係肇慶2023年。我係香港嘅一個業餘賽車愛好者啦，就 pick up 翻兒時嘅夢想啦。咁啊，可唔可以 pick up 到呢個運動挑戰自己啦？阿 Terence 咧就更加好嘅朋友啦。咁我哋由我第一次賽車就已經識佢啦，喺 Renault Clio Cup。Hi， 大家好，我係 Terence。咁啊，謝公子咁啊，當然經驗豐富啦。咁今次主要嚟參加 CTCC 中國房車賽2025年 ，James Tang 一直都照顧我哋啦。咁啊，越嚟越專業啦。咁啊，自從佢一路睇住佢一路成長，咁啊，我哋嘅車隊慢慢人數方面啊，員工方面啊，大家都好似大家庭咁樣，大家都相處咗好多年，咁變咗就唔會話喺溝通方面，大家係非常之好。早晨。喂，早晨各位，今日係有2節嘅 practice， 2節嘅 qualify 啦。咁啊，今日都會做少少最後嘅調校啊，睇下圈速可唔可以再加快啲。A parte questo nuovo campionato TCR China sono molto fiducioso perché ci sono molte macchine, il team è molto buono perché James lo conosco da molti anni, è molto organizzato, P7 1 second. quindi saprà fare il suo lavoro. Io sarò di aiuto a tutti i team, specialmente a questo test. Ian 咧同阿 William 嘅排位都幾好嘅，因為阿 William 將排 P2 啦，阿 Ian 排 P3 啦，咁啊兩個 Honda 擁咗2-3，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啦，當然。今次 qualify 雖然個位置都尚算 OK 啦，好慶幸就得到第2名啦，喺呢個排位賽。應該可以快啲嘅，不過而家咧就過咗去啦，而家要專心諗下聽日比賽要點樣跑。嗰啲對手都水準都非常之高咯。Used to be champion CTCC for couple years。我覺得好幸運可以攞到第2名。第2排发射的237号赛车没有能够正式的起跑，回到大直线这里。237号陈浩庭呢受到了一些影响，现在还剩下最后的2圈。陈浩庭突然是闪到了内线，非常漂亮。第一場比賽本身就喺第3名起步啦，咁但係因為發車嘅錯誤咧，咁就跌到最尾之後咧，就好幸運地個人又冇話特別慌張咁樣咯。比赛对于陈浩庭来说也是非常的不容易，基本上是从最后一位追到了第3的位置来完成今天的比赛。张宏志今天是处在第4位来完賽，最後的一次超越對於張宏志來說也是相當的重要。其實對自己都有啲失望嘅，咁就其實架車係好好，但係自己嘅問題啦，自己都有把握去到可能攞第3名啊或者成嘅。让红灯同时亮起，同时熄灭，比赛今天的比赛正式开始。而之后237号陈浩庭的赛车也是准备来进入前方的2号赛车，这是
是赵迪的赛车。赵迪是未来进攻前方的237号陈浩庭的赛车。赵迪现在和陈浩庭应该是来到了大直线，形成了并排。不过现在呢，控制中心是再一次是出动了安全车信号。 In this lap, safety car should be in this lap. 比赛重新恢复之后，我们看到驾驶237号赛车的陈浩庭已经是展开了对于前方桑多索的攻击。这里我们看到2台赛车在6号弯是冲出了缓冲区，身后的赵迪也是在这里冲出了缓冲区，但是桑多索现在跌到了第3的名次上。6号弯看起来陈浩庭的刹车点非常的早，所以对于身后的出弯的效果也比身后的陈浩庭来的更加理想。这里2台赛车又是发生了名次上的互换，刚才应该是陈浩庭又完成了对于孙居然的超越。不过这一次继续是在内线非常激进的一个线路上，孙居然再一次完成了反超。随着路面的变干，身后的陈浩庭再次接近了前方的孙居然，停在14号弯，再次做出了尝试超越的动作。出完之后，他的速度会来得更好一些。这2台思域赛车的名次再次发生了互换。在这里7号弯它是发生了一个失误的情况，后面的张千尚看有没有机会。接下来9号弯和11号弯都是2个非常好的超车点。没有什么问题，陈浩庭以第2位呈现，张千尚是在3位。It was nice. I think everybody drove well, and it was good that Ian got P2. 用分批嘅話，中間係咪2條新㗎？試俾個2條跑到4條。陈浩庭刚才最后一圈也是顶住了来自于张千尚的压力。Good. Oh, good job, buddy. Yeah, good job, buddy. It's a tough fight. 大家好，我係陳浩庭，好多謝當初嘅你有呢份信心喺度，知道自己做到，所以我今日先至可以攞到第3同第2名。咁喺今年2025年度咧，其實我哋有2架車係參加全年度比賽啦，分別係有阿 Ian Chan 啦，同埋阿 William Zhang 啊。咁佢哋咧都嘥咗好多時間心機喺比賽度啦，練車啊，同埋同我哋溝通啦。咁今年希望可以廠方多啲 support 支持到我哋車隊啦，同埋我哋都喺度一路同唔同嘅工程師啊，同埋 engineer 喺度協調配合緊啦。咁我哋已經係揾到個磨合點啦，咁希望可以喺嚟緊嗰幾場比賽發揮得好啲啦。仲有就係嚟緊，如果我哋仲有時間嘅，我哋一定會，我自己都會參與分站嘅比賽啦。咁可以同佢哋一齊同場競技，係一個好開心嘅嘢嚟嘅。